中意呢條片嘅話，請 subscribe 同 like 我啦 ，thank you。有咩小食想食啊？冇啦，雖然口暈冇，但係最後都嗌咗個口先，哈哈。本身嚟嗰陣時好靚仔嘅，不過我唔記得開機咯，唯有趁朋友未食嗰陣時重錄啦。呢碗就係我嘅煎麵，佢唔會柴喎，同埋冇豬臭味 ，OK 喎，我好鍾意個叉燒。我唔客氣啦。個煎麵湯呢，我揀咗濃味。我食過有啲煎麵湯呢，佢濃味係有啲苦，咁但係呢個濃得嚟又唔苦喎。食到中段加返啲即磨芝麻，佢令到啲豬肉同啲麵又香啲喎。我食晒啦〜